呢一個動作，我哋坐喺凳嘅上邊，雙腳平放喺地下，打開同個膊頭咁闊，雙手可以放喺膝頭哥嘅上邊。吸氣嘅時候，我哋由尾椎開始一路延伸上去我哋胸椎，去到頸椎嘅位置，俾個頭輕輕抬起，吸一啖氣，俾個膊頭微微向後抬起下巴。呼氣嘅時候，俾個下巴輕輕點向心口，俾個脊椎慢慢彎起。我哋呢個動作可以重複做6至8次。吸一啖氣，由尾椎開始，一路延伸上去我哋胸椎，挺起心口、頸椎，挺起下巴。呢個動作可以幫助我哋放鬆我哋脊椎，俾我哋舒緩坐得耐嘅時候背部肌肉嘅緊張。我哋可以留意下，當做呢一個動作嘅時候，會唔會邊一 part 嘅脊椎比較唔願意去喐動？嘗試下俾多少少呼吸喺嗰一個嘅位置，留意下我哋膊頭、背脊、我哋盤骨嘅附近肌肉有冇放鬆？我哋俾多最後一個深呼吸，然之後俾我哋個人返嚟中間。呢個動作我哋可以 keep 住坐喺我哋凳嘅上邊，雙腳平穩放喺地下，打開同個膊頭咁闊，雙手可以放喺我哋身體兩旁，揾一個你坐得最舒服嘅位置，然之後俾一個深呼吸，拉長我哋整個人，呼氣放鬆我哋兩邊嘅膊頭。又俾我哋右邊耳仔側向右邊嘅膊頭，完全放鬆右邊嘅膊頭，將我哋嘅左手向地下嘅方向拉伸，感受住我哋左邊肩頸嘅位置拉伸嘅感覺，保持住我哋舒服自然嘅呼吸。吸一啖氣，呼氣，我哋停留喺呢個嘅位置，大概15秒嘅時間。然之後俾我哋個人返嚟中間。深呼吸一次，坐返直我哋個人，吸氣，呼氣，然之後換我哋左邊耳仔去左邊膊頭，俾個左邊膊頭完全放鬆，右手向地下嘅方向伸展。
感受住我哋右邊肩頸嘅位置拉伸。呢一個嘅動作幫助我哋放鬆肩頸，適合長時間坐喺電腦前邊嘅朋友。每邊15秒時間，可以重複2至3次。之後俾我哋個人坐返起身，深呼吸1次，然之後放鬆。嚟緊呢個動作，我哋係做一個扭轉嘅動作，去幫助我哋放鬆腰背嘅位置。我哋可以仍然坐喺我哋張凳嘅上邊，雙腳平放喺地下，打開同個膊頭咁闊。我哋深呼吸1次，吸氣，拉長個脊椎，呼氣，放鬆。下一個吸氣嘅時候，將右手放喺我哋左邊膝頭哥出邊，吸一啖氣，拉長個脊椎。呼氣嘅時候，轉身向我哋嘅左手邊，左手可以放喺我哋椅背嘅位置。再一次吸氣，拉長個脊椎。呼氣嘅時候，由我哋盤骨、腰、肋骨、心口、膊頭一路轉。吸一啖氣，呼氣嘅時候，再一次轉身。我哋可以停留喺呢個位置，大概15秒嘅時間。之後吸氣，慢慢返嚟中間，呼晒啖氣，再一次深呼吸，吸氣拉長，呼氣放鬆。然之後到另外一邊，今次將個左手放喺右邊膝頭哥嘅出邊，吸一啖氣，拉長個脊椎，呼氣轉身。將個右手放喺我哋椅背嘅位置，吸一啖氣，拉長。呼氣嘅時候，轉身。吸氣嘅時候，我哋拉長我哋脊椎，去創造多啲嘅空間。呼氣嘅時候，俾我哋轉身。然之後吸氣嘅時候，返嚟中間，每邊我哋可以重複做2至3次。嚟緊呢個動作係幫助伸展我哋後大髀同埋背部嘅肌肉。動作開始之前，我哋俾雙腳打開同個膊頭咁闊，企穩喺個地下。俾我哋一個嘅深呼吸，去準備開始我哋呢一個嘅動作。吸一啖氣，呼氣。喺下一個吸氣，將雙手伸展向上，拉長整個嘅背部。呼氣嘅時候，微微屈曲膝頭哥，俾我哋由個髖胯位帶個上半身向前。雙手可以放喺椅背度。可以微微屈曲手踭，俾我哋個上半身向下沉，將我哋整個嘅背部拉長，感受住我哋後大髀嘅伸展，俾我哋個頭可以左右喐下，放鬆我哋頸部同頭部嘅一啲嘅壓力。我
我哋可以停留喺呢度大概30秒嘅時間左右，保持住我哋平穩自然嘅呼吸。當我哋上返嚟嘅時候，可以首先將我哋雙手放咗喺我哋盤骨嘅上邊，將我哋整個嘅背部再一次拉長，吸氣。呼氣嘅時候，保持住雙腳踩穩喺地下，帶翻個上半身上嚟，企翻直我哋個人，將雙手放翻喺我哋身體兩旁，然之後俾多一個深呼吸，自己吸氣。呼氣，嚟緊呢個動作係幫助我哋打開我哋胸腔，同埋改善我哋寒背嘅姿勢。開始嘅時候，我哋可以俾雙腳打開同個膊頭咁闊，俾我哋一個深呼吸去準備我哋呢一個嘅動作。吸氣，呼氣。之後俾我哋雙手扣住喺個背脊度，我哋可以俾個手指公扣住，手踭向外，吸一啖氣，挺起個心口，下巴輕輕抬起。呼氣嘅時候，俾我哋雙手向地下嘅方向伸展，吸氣，呼氣。每一個吸氣都想將個心口拎起向上。呼氣嘅時候，將雙手向下拉。我哋可以停喺呢個位置大概15秒嘅時間，保持住呼吸。然之後俾我哋慢慢返嚟中間，放翻開我哋雙手。我哋可以喺呢個動作重複做大概2至3次。